喂，Cancer，喂，點啊？你知唔知咧？音響都會移民嘅。係啊，人移民音響都會移民啦。近期好多老友移民咗之後，咁當然啦，你屋企啲家當梗要帶埋過去噶啦，特別係你心愛嘅音響啦。今次咧，我哋嗰個故事嘅主人翁咧，嗯，咁就有少少棘棘地嘅。不過其實棘棘地都唔係好棘嘅啫，都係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嚟嘅啫。最主要一樣嘢咧，啲家當比較多，同埋有一個問題一樣嘢咧，就係佢套音響咧，同埋有部分嘅家當咧就 delay 咗，咁咧就棘咗，唔能夠由搬屋嘅時候裝櫃一齊送去。咁當然啦，佢亦都好擔心啦，送去嘅時候可能啲託運啊啲做得唔好啦，可能啲器材都爛晒啊，因為佢嗰扎器材都係相當之有價值、值錢嘅。我諗有冇價值咧，都係一件事嚟嘅。聽慣咗而係冇得聽嘅時候咧，嗰隻鑊先金啊嘛。係，咁如果你嗰套嘢平啊，你就冇所謂噶啦，當佢花樽咁搵報紙包住掟落個櫃度就車過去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套器材講緊幾百萬嘅，咁你就唔會咁做噶啦，老友。喂，咁但係我哋今次咧，點解會得到呢個戶主嘅信任去俾我哋做咧？我哋又唔係一啲專做貨運嘅東西。唔係，最主要一個問題咧，就係第一嗰個老友啊係之前嘅熟客嚟先啦。咁第二應該話我哋都曾經幫佢咧喺本地咧做過運輸嘅。咁咧佢亦都好想交俾我哋去做啊，因為問題就係個信任問題啦。咁佢都好信任我哋。咁當然啦，運過外國就同喺本地運咧係成個步驟咧或者係成個工序咧就相差得比較大嘅。係啊，係啊，同埋都要嚴謹少少嘅。第一件事，譬如我接咗呢單嘢嘅時候咧，咁我要處理佢個包裝，因為我係唔係自己運噶嘛。喺香港自己運嘢嘅時候咧，我哋嗰件事就好簡單。係啊，同埋你香港自己運，你直頭你可以跟車跟埋去啦。咁點樣包裝，點樣定一手一腳。咁但係依家講緊係涉及一個比較遠嘅地方啦，就香港運到日本。當然啦，第一樣嘢你最安全一定要裝箱啦。咁啊裝啲 fire case 啦。咁要 protect 得非常之好啦。另外一樣嘢咧，每一件嘢咧都要做個安排點數啦、排序啦。因為好話唔好聽，去到爭緊件嘢開唔到聲咧，咁就真係大家得啖笑啦。咁所以喺做嘅飛機箱嘅時候咧，都遇到有少少嘅難度嘅。不過個難度亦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因為即係譬如我今次訂咗18個飛機箱，將成 set 嘢咁去包晒啦。咁實際上咧有冇錯咧？係有一兩個 size 咧係偏細咗嘅。邊個問題咧？應該係自己嘅問題嚟嘅啫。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話我哋唔可以信晒所有嘅說明書所講嘅 size，因為咧好多時咧佢哋係冇連個 terminal 嘅 size 咧去預埋嘅，好多時咧淨係爭嗰個 terminal 嘅 size 嘅啫。所以咧幾時我都叫你實測噶啦，要去個客度預先度嗰件實物去做啦。咁當然啦，有啲你可能喺事前咧比較急嘅，要趕嘅，咁你到時就信咗呢個說明書，咁覺得說明書一定啱嘅。咁當然啦，說明書大部分嘢都啱，咁但係都有錯嘅機會嘅。咁今次就買咗個教訓啦。而家我哋18個箱又錯咗1個箱嘅啫，咁個問題唔係好大。同埋我哋做飛機箱嘅時候咧，咁我哋預個 size 咧就大約咧係個產品嘅大細，然後跟住加多半寸至1寸度啦。咁你問埋嗰個飛機箱嗰個生產商咧，攞定啲棉係可以攝到落去嗰個位嘅，即係你問佢嗰啲棉幾厚啊，咁然後跟住你俾佢攝晒嘅時候咧，等到嗰個 product 咧喺入邊嗰度咧唔會啷嚟啷去，唔會喐得到，咁我哋先可以 protect 得到最好咯。一般咧你做飛機箱咧，好多咧個廠會建議咧佢自己幫你做落去嘅。今次點解我哋要另外加落去咧？咁就因為要彈性啲，亦都因為今次預咗呢個彈性啲咧，喺個 size 大細嗰度咧，雖然有啲錯誤，但仍然可以喺嗰啲protect嗰個
材料裏邊咧做加改咧，去做修改咧，就去補救到咯。呢個係即係有少少驚險，但係有驚無險。咁然後跟住到另外一方面啦，因為我今次咧就係過咗嗰個嘅移民期嘅，咁啊移民期咧就係半年嘅，咁所以咧我過咗嘅時候咧，咁要交稅啦，咁啊交稅嘅時候咧要諗方法有一啲單據出翻嚟啦，咁啲單據都係自己出嘅啫。係啊，咁你冇理由出全新單據啊，老友，咁你真係自己老襯嘅，咁基本上你係出我哋叫維修單據，係，因為你已經係用過嘅嘢啦，你或者係出二手單據咯。咁啊，我用Wow Image 出咗個單據啦，咁令到嗰件事咧行得比較順暢啲啦。其實報個稅都差唔多嘅啫，咁啊只係嗰個手續上面方便啲咯。咁啊喺呢度嚟講咧，咁你搵啲託運公司啦。咁託運公司咧，開頭我啱啱搵嘅時候咧，咁我信咗個 sales 喎，嗰個某一個大嘅品牌啦，就話：喂，不如你開個，你應該話嗰個信咗個速遞公司嘅嗰個 sales。係因為依家咧喺香港有好多大型速遞公司嘅，咁有啲係點對點啊，喺網上面可以 check 到你件貨去到邊㗎，呢啲公司嘅。咁但係當然啦，大公司有一樣嘢就佢會計到個價錢好高咯，因為佢自己都要預彈性嗰啲嘢啊。所以個價錢係偏高嘅。即係高度都要有啲品牌高到幾嚇人嘅。咁啊，我記得咧，最終嗰間大嘅品牌嘅公司咧就報咗26萬幾俾我嘅，即係運過去嗰邊。係。咁啊，所有嘢運晒過去。咁啊，其實你話貴定平咧？咁啊，呢個心頭好嘅嘢嚟啫。咁所以我哋唔好討論。咁你嗱老實講啊，因為等於好似你淘寶同呢個拼多多訂嘢啫嘛。咁有啲係計 size，有啲計重量嘅。咁啊，而手頭上呢啲渣嘅音響嘅重量其實都唔輕嘅，非常之重。咁加上一樣嘢咧，因為唔同器材啦，有唱盤有成，咁啊唔係一個正正方方嘅東西啦。咁啊38角啊，多邊形啊，咁樣樣都有啦。所以變咗咧喺計算呢啲重量啊、外形 size 嗰度咧，就真係有啲棘手嘅。就 that's why 點解會有錯誤出現就咁解啦。嗱，咁其實我就最終咧就冇用到呢間大嘅品牌嘅26萬呢個 service 嘅，因為咧我一路去揾嘅時候咧就嗱，老實講啊，係因為你做 research 多咗，報價亦都多咗，你先去取捨選擇一個比較相宜啲嘅公司去做託運嘅啫。咁即係我嚟講，如果你報間都咁嘅價錢，你要揀佢噶啦。都係嘅，信大嘅品牌啊嘛。咁但係我最終咧就應該係平咗一半嘅。係啊，因為你如果你託運過去日本嘅時候，咁一定係飛機啦，冇船呢樣嘢噶啦，全部都係飛機託運噶啦。咁啊，運輸公司啊，用咩飛機啊，或者係個貨期係幾耐啊？咁啊，運貨點對點啊，去到邊啊？有啲地方係咪係到唔到啊？咁呢樣嘢就真係要 check 得好清楚啦。咁啊，我最終就揀咗一個細嘅公司啦，我係俗稱嘅艇仔公司啦。咁原來艇仔公司咧嗰個價錢咧係相對嚟講咧係平過你個大品牌直接去接呢單嘢嘅。咁佢係相同嘅運輸工具啦，咁啊相同嘅貨機啦，咁啊但係喺個價錢度咧就唔係好相同咯。係啊，即係比較便宜少少啦，因為我諗呢個都係品牌嘅問題咯。咁啊，其實一路運嘅時候咧都膽戰心驚嘅。咁咩驚啊？始終唔係自己一手一腳去做嘅時候咧，咁都係會有一啲擔心，就話你一定有啲意外發生嘅。咁所以一路擔心緊咯。咁下次你包嘅飛機你坐埋上去咯，咪唔使驚咯。都好喎，下次有 budget 嘅時候我哋先再諗呢件事。係啊。咁但係我哋入晒飛機箱啦，咁我實際上我要飛過去嗰邊嘅時候咧，咁我哋仲有好多要準備嘅喎。不如我哋下集再講啦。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拜拜。